繼續斬先啦。我哋等陣喺呢度剪黑嘢咯。等陣我哋咧就繼續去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繼續連住拍啦，係咯。即係可以講係直播。咁我哋而家就有31個啦，唔知夠唔夠喎？即係比上次係多咗啲咯，多咗啲咯。已經睇到㗎啦，我哋睇下啲沙先。我一路跳一路行。安全的家，其實呢個家未夠安全，因為未整晒。一個3個玻璃都算啦，都總比冇好嘅。1、2、2個好啦，我擺呢度。2個啦，其實我呢個係手機版嘅，大家唔好會錯意啦，我亂咁版嘅啫，等陣會起翻上，嗰陣時我就會插翻上床噶啦。其實我都唔會擺呢度，我覺得好無聊。咁我哋再揾玻璃啦。好啦，又完成一個啦，咁我哋先起整木頭先。咦，我睇過冇抽風咧，冇抽風最中意嘅就係空之蛋蛋。即係控制杆咯，佢係講普通話嘅，因為佢係台灣人咯。其實我都冇必要解釋咁多咯，其實我都唔知你做乜嘢。只不過真係好講出嚟㗎啦，因為我覺得唔講嘢，我係覺得好無聊，好無聊，好無聊，真係好無聊。其實喺呢度睇落係我個樹木係唔會顯示喺呢度嘅，係會顯示喺入邊㗎。等陣我都要整個梯咁，等陣我都會整一個樹木喺入邊，咁空間反而細咗啲，不過我都冇整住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做下嘅？所以我哋而家要快啲啦。1、2、3。咁樣整咯。1、2、3，咁好啦，呢個都係正方形㗎啦。其實我而家係開和平嘅，等我起好呢間屋之後，我就開日掛㗎啦。因為我都係好驚咁咯。我真係真係唔夠喎，不過算啦，我哋繼續起好呢間屋先啦。我覺得最好就係起4個窗咯，因為咁可以俾人知道出邊嘅情況啦。咁下一集我就會拍鬼口水嘅。鬼口水咧，就係嚟教大家點樣整咯。因為呢個會起片先嘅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屋嘅範圍咯。咁我哋就唔喺入邊整木頭啦，費事阻住啲空間啦。我而家咧就起擺一間床呢度咁樣咧。係咪需要擴大啲咧？應該唔使啊，整咁多啦。唔得，我遮住個。算啦，我唔整間房咯，直接通過去。整間房，不如咁樣整翻，即係咁樣整翻啦。我整。其實之後咧都冇人會同我聯機㗎啦，呢個係我嘅單元地圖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咁樣睇啦。很行。我瞓覺瞓落去啦。其實我都唔想呢度遮住咯，就咁樣。
呢間床形成咗擺喺度啦。咁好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小屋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就結束啦，係咯。咁大家鍾意嘅話可以 like 我哋條片啦。咁等陣其實我都會再拍嘅。咁鍾意可以 like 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啦，多謝。